個細袋仔可以放晒成家人證件同旅行必需品，實測放晒呢堆嘢都仲有大量位剩。佢就係 Brandon Safe Plus Wallet Bag。首先一定要放得落電話啦，仲放得落4本護照，當然唔少得駕駛執照啦。佢仲有大細省嘅位，去到邊都唔怕找錢收銀仔啊！仲有一個大嘅拉鏈暗格位，仲有2個放紙幣位，港幣同外幣可以分開放，旅行唔怕俾錯錢啊！佢仲有足足8個卡位，信用卡、交通卡輕鬆放，仲夠放晒我成家嘅身份證啊！實測收納程度大癲級數，佢仲有可鎖式拉鏈。唔怕俾人拉開拉鏈偷嘢啦，佢仲防戒防水，新款足足有3個款式，實有一款啱你心水啊！中意化妝嘅你，隨時要補妝，不如成個化妝袋帶出街啦！有 Safe Plus Cross Body Bag， 成個化妝袋塞落去都冇問題啊！仲有勁多位剩，佢嘅間隔一樣多到你唔敢相信，內外都有大細間隔位，方便你塞晒啲嘢落去。唔使左揾右揾，都可以輕易攞返出嚟。旅行買嘅戰利品，塞晒落去都冇問題啊！佢仲有特別位置，可以掛住公仔掛飾。想再放多啲嘢，佢仲有條拉鏈可以擴展，實行 double 容量啊！當然唔少得仲有 Safe Plus Bag Bag， 佢超輕身，旅行用一流啊！仲配有防盜扣帶，扣喺張凳度，唔怕俾人一手扯走你個袋啊！呢3個袋仲有 RFID 防盜，唔怕俾人嘟走你啲資料啊！佢哋外形靚，仲要夠輕身，仲係男女用都啱用，一家出行靠晒佢啊！想買 Brandon 袋，快啲去 JB Shop 門市或者網站搶購啦！